好，大家好，嚟個大市分析。咁啊，今日10月27號，咁中美貿易協議咧，好似好順利咁啦。星期日已經釋出一個友善嘅信息啦，中美。同埋嚟緊今個星期有好多重要嘅 event，譬如今個星期有 FOMC 啦，應該會減息0.25厘啦。仲有今個星期有好多大型嘅AI 公司啦，即係主導嗰啲科技公司嘅出成績表啦。咁仲有中美嘅元首會面啦。咁星期二仲有中日嘅元首會面啦。咁仲有甚至乎 AI conference 嗰度有個華盛頓嗰邊都有個黃仁勳有個嘢講喎，好似全部都搞到好熱議咁啊，好 hot 咁啊！嗱，我哋睇下個情況係咪點啦。嗱，咁我哋睇 S&P 睇期貨先好唔好啊？嗱，咁期貨嗱，你有睇開我之前免費版嘅Patreon update 都有講啦。嗱，其實我哋點樣先至買翻升咧？但係依家消滅咗啲資能量啦，係咪？咁其實星期五期貨升咗上去咧，已經係非常之好。咁睇正即係嗰個真係 S&P 嗰個期唔係期貨圖啦，佢突破咗上去，所以上邊嗰啲買跌嗰啲人已經死晒，即係冇晒問題㗎啦。咁如果再加上啦，嗱，其實啲資跌得咁勁咧，用咗咁短時間升翻上嚟，其實即係抵消晒。但係大家你要忘記，我哋咧唔係忘記要留意呢度咁多次嘅跌浪之中咧，今次係最勁嘅，喺突破咗上嚟之後，咁都可以收復翻咧。嗱，咁我之前都講過啦，你聽我啲會員片，其實272係一個關口嚟㗎嘛。佢突破到啦，企穩啦，即係啲嘢回係假嘅，竟然喺個272重要位咁大支陰燭劈落嚟，都可以一個星期收復翻嘅，即係2個星期啦。咁我諗下個目標冇可否認就係7393，咁一路捱上去咯。所以你見到我呢度都日線圖之前都畫咗係咁樣咯。咁毫無意外就係咁噶啦。咁今次嚟咗一個咁大嘅 retest。會唔會遲啲仲有啲驚天地泣鬼神嘅咧？唔知，但係我覺得經歷咗喺呢個位重要位經歷咗一次之後，都 retest 咗啦，都打晒啦。咁 Bitcoin 都死埋啦啲人，因為有啲蠱惑啦，咁 Binance 嗰個交易所，咁所有人都死晒，我覺得咪集中翻去股市咯。咁而好多人都喺度講個 AI bubble 啦，我覺得大家。即係我想講一樣嘢就係，就算我你所有專家讀到好多書好勁嘅金融專家、經濟分析師，以往100年都係日日都贏錢嘅分析師，都冇人知將來會係點。我話俾你聽，你聽邊一個 channel，聽邊一個人講嘢都冇人知。咁我哋應該點做啊？我係咪睇圖做人咯？嗱，依家。嗰個下跌趨勢已經即係反轉咗翻嚟啦。咁我咪繼續做上咯，直至有一下呢啲情況跌落嚟，你先再算咯。記住唔好俾所有新聞、所有身邊嘅人、一啲知名家、邊個專家去擾亂你。嗱，好簡單，我哋呢個牛市嚟㗎嘛，佢個熊市一路都未觸發，一路都向上。我哋其實係兩邊草嚟嘅。總之今日係升嘅，我哋咪升咯。突然間有一日有一支陰燭，我哋咪睇跌咯。呢個就係交易者嘅心態。其實你唔使知道太清楚係點嘅。總之依家一日未發生，你咪做上咯。咁當然啦，如果你係一個1蚊都股票都冇嘅人，如果喺呢個位呢個時間買入，咁你梗係唔可以太大注啦。譬如你有100蚊嘅。你梗係用10至20蚊好玩啦，因為你正常嗰啲人應該喺下邊嗰度埋緊上嚟㗎嘛，只係呢度走定唔走啫嘛。咁我相信呢度有啲人走咗大部分嘅，合理嘅。同埋呢個星期嘅橫行咧，你係唔參與嘅，我叫你，其實你都係啱嘅。所以可能你啲兩棍升上嚟，你冇份嘅。所以有同學問我：哎呀點算啊？冇份，唔緊要㗎，佢總會回調㗎嘛，係咪？你咪等佢去呢個上升通道嗰啲位，你咪去進入咯。而你喺呢啲針嗰度做 stop loss 咯。我哋依家只可以做嗰個叫交易者咯。你唔好同我講嗰啲好長線投資咩10年、20年、30年，我哋唔係講呢啲嘢，亦都冇人預計到俾你聽。咁大機率30年後都係升㗎啦，係咪？咁只可以係咁講。
咁今天個方向就係、總之仲係升咯。如果技術面嘅話，睇技術位其實下一個就係0.618咯，負0.618咯。因為上面冇限制啦嘛，都好似黃金咁咯。你嗰陣時升到3000幾、3700、3800，你都好驚㗎。我結果佢可以做到4400，你唔知㗎。咁你咪坐埋呢個升浪咯。咁當然啦，你睇指數係容易玩，其他個別股你都唔容易玩嘅依家。譬如呢個星期咁啦，之前嗰啲稀土啊，其他嗰啲概念已經跌翻晒落嚟㗎。咁依家反而轉翻啲大股，其實佢都係輪流轉咯，都係啲大股 AI 股。跟住就啲能源啊、data center 啊、電力股啊、設備股啊咁上咯。咁我諗整體一日未發生嘅都係向上啦。咁依家最好㗎啦，話俾你聽，佢應該循住呢個 channel 咁咪直上咯。係啦，咁 S&P 就咁簡單。得記住啦，如果你依家係咩都冇嘅，你就等機會咯。機會就係嚟翻呢個中軸啦，甚至乎底線啦，都係你可以嘗試買入個位咯。而你個 stop loss 就係啲資金啦，低佢少少咯，係啦。同埋我哋依家有任何一支大陰燭，你都要走。譬如我嗰日都喺個大陰燭嗰度，我都走㗎，係咪？咁我個 concept 就係、喂，你消滅咗啲大陰燭，咁我哋咪再等機會再買翻上咯。其實呢個就係終極嘅道理。就算你學咗咩神級招數咩都好，你都係咁嘅啫。知唔知？一日冇破壞個上升嘅嗰個動力，嗰個結構咧，我哋都係向上嘅。咁好啦，唔好講乜廢話啦。咁我分析埋其他走勢啦。咁即刻想快講一講個日本股市啦。咁非常之好啦，佢亦都係咧突破咗啦。咁高市早苗，即係正如個名咁啊，即係高市，即係睇升嘅。佢係偏，我諗佢係寬鬆嘅，咁所以個市場都係照升啦。咁同埋佢聽日同Trump 會面，我諗會面得嚟都係俾利好消息，唔係嗌交，都係傾好一啲有利嘅嘢啦。係啦，咁好似今日就係星期一，就係同馬來西亞嗰邊會面啦，跟住泰國同埋柬埔寨簽和平協議啦，即係 Trump 想做世界和平啊嘛，明白嘅。跟住然之後就會再去南韓啦，跟住又會有啲協議要簽啦，再去同中國最撚尾就係真正會面啦。咁雙方嘅財長高層已經初步傾好咗，好似話中國稀土嗰邊唔會再有啲任何嘅嘅嘢去即係加稅啊定諸如此類嘅嘢啦。咁美國亦都好開心啦，即係兩邊都傾得好好啦。我諗最緊要就係喺呢個咁複雜嘅經濟體系之下，任何人都和好咧，我諗對個股市係最好嘅。咁依家係最驚係好消息出盡啫，係咪？咁但係點都好啦，其實你問我，大家冇事就唔好迎住咁樣有咩問題咯？我哋唔使迎住嘅，總之有問題發生咗，一見到咪走咯。譬如啲支竹咁，日本咁樣嗰個咁大支，其實你係要驚㗎。咁佢升咗上嚟，你先至會睇翻好咯。結果佢都升翻落嚟㗎。你話冇得買啦，其實佢 retest 咪再上咯。其實美股都係咁㗎咋。咁日本呢幅圖已經係好明確，我放大啲俾你睇啦。呢個就係個機會啊！機會總會發生，係啦。咁你如果呢度買，你去邊度 stop loss？咁你呢啲針咯，係咪？咁冇辦法㗎啦，我哋就係機會就係咁咯。如果唔係呢個上升 channel 一路升，你上到10萬點你都冇機會嘅。如果日日冇熊市，你問我咧，其實 in general 靠估咧，我覺得27年尾、28年頭先會係個熊市咯。一般咧7至年喺統計上佢都係大升嘅。咁我6至年係之前嗰一年咧都係醞釀大升，咁我覺得唔會太差啦。26、27係啦，可能27就係最瘋狂嗰陣時，跟住就爆煲咯。我覺得我唔知咩爆煲，我亂估嘅就爆煲會唔會係因為啲 OpenAI 同其他嗰啲大企喺度借錢俾佢去買嘢？其實 OpenAI 未揾到咁多錢㗎嘛，但係佢使咗好多錢啊嘛。如果有一日有一個人爆煲嘅，咁呢啲壓上壓嘅嘢會唔會出事咧？呢個係 question mark 嚟嘅。但係前提下，可能啲班人2年後全部都賺，每人賺幾千億一年咧，咁咪冇嘢咯。咁我唔知，咁睇情況發生啦。咁當然啦，依家嘅 AI，
我覺得真係一日比一日好嘅。如果有一日做到 AGI 真係可以做到你一個智能伙伴嘅好勁嘅，咁我覺得係好 productivity 嘅。咁譬如我想講下 Tesla 咁啦，Tesla 已經係一個故仔啦。佢出完成績表好差，老實講，你賣 EV 車，其實大家都唔係再睇 Tesla 賣電車嘅成績表㗎啦嘛。佢唔會好㗎啦。喺中國咁平嘅傾銷之下，同埋呢個技術玩咗咁多年，咁佢結果由跌到低位，一日反彈翻上嚟，我覺得你會點諗呢？咪市場啲人對佢個期望，即係個電車嗰個成績冇問題咯，反而係聚焦佢個將來咯。咁當然啦，佢星期五又跌咗支棍，深深地一半，我覺得唔係咁理想。如果冇啲支棍呢，我會更加正面。咁但係佢依家喺個高位橫行啦，希望佢係突破呢啲陰燭之後呢，做個 VCP 嘅頂做 consolidate 再爆上去咯。係啊，就係咁啦。咁跟住又講埋嗱，其實納指唔使講啦，熱納指又去到頂啦，好勁啊，冇乜嘢好講，都係等回調買升嗰啲咁啦。咁反而講恒指啦，恒指亦都係喂，其實老實講啊，恒指咧係近年最強嘅，即係我都對佢改觀，因為我習慣咗恒指係弱勢咧，依家咁升翻上嚟，啲一嘢跌落嚟咧，第一下破咗嗰個上升嗰個趨勢，變橫行。竟然咁多支陰燭之下都可以上翻上嚟。如果依家上翻上嚟，美國又好咧，我覺得佢可以上翻27,000嗰啲位，甚至乎去翻28,100之前上華嗰個位。結果嗱，佢依家就喺個上升通道啦，就喺個上升通道上半橛嗰度彈嚟彈去咯。咁呢個位係非常之好啊。咁我諗中國又係好好啦，係咪上證非常之好？咁佢喺呢個橫行區突破嘅1:1可以再高少少㗎。咁譬如我哋可以咁樣睇啦，可以去到4107嗰啲位咯，係啦。咁上證好，恒指都好啦，係咪？咁我覺得難得啲支巴突破，咁中國係好正面，其實係好㗎。其實中國咧係上年開始喺個經濟谷底嗰度反彈，股市係先過經濟㗎嘛，即係寓意中國經濟咧過咗谷底啊！即係大家都係咁估計咁 understand 啦，即係越嚟越好咯。咁所以中國係一個第二大經濟體之下，如果佢走出去谷底，我諗係一件好事咯，特別對股票市場。咁可能雖然啦中國同埋香港個股市未必好似美股咁一路直升，佢係一個大型嘅橫行市，咁但係起碼依家係一個上升嘅趨勢啊嘛。其實我哋喺上升嘅趨勢之下，你做期貨交易去做，你都會容易贏錢啲嘅。如果係一個長期橫行偏跌嘅話，你要好靈活轉身，你先容易贏錢咯。我想講係啦，就係咁啦。咁到 Bitcoin 臨尾都好強勢啦，係咪？又升翻上嚟啦。但係嗱，我聽過出邊好多嗰啲 Twitter 啊，有啲人都講，熊市啊，係咪 Bitcoin 已經玩完咧？嗱，我哋都係唔知嘅。但係都講過啦，周線圖一陽一針呢度係核突㗎嘛。佢依家喺度橫行到上升嘅通道，亦都係佢一日未破呢個上升通道，你都唔好放棄佢住咯。佢可能橫行一堆跌出呢個上升通道，然之後先至跌，咁佢先睇差佢咯。咁但係你問我最強嗰個都係 Bitcoin 咯，所有 coin 之後嗰啲 Altcoin season 我唔知有冇啦，但係上一次嗰個大跌市嗰日真係跌得好傷啊！嗰啲同埋嗰啲價咧，即係抹價好差啊！其實即係高風險嘢咯。我諗呢個牛市咁強，咁你咪炒股咯，炒股你都贏好多倍，都5倍10倍啦。嗰啲咩 Beyond Meat 都話升6倍啦。當然你要揾到買到啦，好嘛？好啦，咁我諗大致就係咁啦。咁唔講太多個別嘅股住，因為依家喺個頂度。咁反而你就要不斷留意一啲大股啦。有冇啲輪住個板塊嗱？其實譬如我留意到嘅呢啲 PLTR 咧升翻上嚟啦，可能佢係第一陣升咗，你諗下去翻到前頂咯喎。你即係唔敢買㗎，呢啲位喺個高位度，呢啲形態唔係好靚㗎。不過係個股市強咋。跟住好似 Google 同 AMD 亦都係爆咗上去啦，我記得。嗱，Google 亦都係經歷咗好少嘅波幅，又震埋上去啦。咁最癲嘅就係我估唔到嘅 AMD 啦，AMD 仲可以再上咧，真係好貴啊！佢已經係啦。
咁我出其不意地呢度咁升咗上去，竟然仲可以再由220蚊再升多10%啦。咁我諗依家第一陣就升呢啲啦，跟住接住就 Nvidia 啦。Nvidia 頭先都講有個 key note 啫，28號啊黃仁勳，唔知會唔會講咗一啲驚天地泣鬼神嘅嘢，將個故事再延續啦。亦都係有好多影響嗱。咁仲有今個星期仲有 FOMC 嘅減息啦。咁個個都覺得係96%嘅人覺得去到3.75到4厘啦，減咗0.25啦。咁接住侵頭先嗰啲嘢講晒啦，接住仲有大成績公佈啦。星期三有 Meta 同 Microsoft Alphabet 啦，跟住仲有蘋果。我覺得蘋果會係OK 嘅，因為佢個成績係如果佢計入到呢一堆數買 iPhone 嗰堆數，或者佢唔計入都好，佢講出嚟話係好好嘅已經好好噶啦。咁就 Vision Digital 呢啲而家變咗啲科技嘢啦，變啲 AI 嘢啦，因為 hard disk 嗰啲嘢啦。咁最重要就係呢堆啦。咁我諗睇咗啲堆先啦。如果 Visa 啲堆都好咧，咁我覺得成個即係其實銀行股唔差㗎，上個星期嗰啲。咁係 Netflix 跌得驚人啫。咁我諗啲堆嘢如果都捱得到嘅，咁2025年尾都唔會太差。但係我驚佢升得太快嘅，係啦。咁我諗大致就係咁啦，係啦。咁啲債嗰啲我唔睇啦。我覺得牛市點解你要睇債啫？係咪？雖然減息債會升，但係我都主張牛市買股票咯，係啦。咁富途啦，富途好強勁啦。睇富途可以 predict 到恒指嘅。咁我諗其他嗰啲股我就唔太講啦。我翻嚟我睇下講下啲美金嘅嘢啦，好唔好啊？DXY 啦，美金都係喺呢度噶啦，冇升冇跌噶啦。咁我唔知美金最撚尾會升定跌啦，睇 FOMC 好 depends 嘅。但係呢段時間你唔好炒嗰啲期貨啦，唔係嗰啲咩歐盤尾盤啊，咁有啲難玩嘅，係啦。等我開咗邊先咯。其次就係黃金啦，話黃金其實已經轉勢啦，明顯超明顯啦，係咪？睇下佢有跌唔跌出呢個橫行啦。咁如果唔跌出嘅，你炒期貨你應該依家係買上㗎，呢個係一個重要位嚟嘅。即係呢一堆附近係一個重要位嚟嘅，但係依家啲期貨你好闊嘅，你幾廿蚊你好難玩。佢可以跌去3967，跌60蚊70蚊你先至升都未遲嘅，但係期貨60蚊金你已經輸死你啦，係咪？咁我諗依家係難玩㗎。你問我我覺得佢先係橫行先至跌定升都冇人知，但係我唔會參與咯，係啦，因為佢已經好貴啦，去到係啦。咁 Tesla 就升翻上去就冇嘢啦，係啦。咁其他嗰啲我唔再多講啦，但係我想俾個宏觀嘅勢你聽，你應該係向上啦個股票好冇？今個星期仲有好多重要嘅新聞啦，本週係咪？咁最重要都係頭先講咗啦，FOMC 啦，我諗淨係最主要都係同埋侵同各大領袖見面嘅會面嘅成果啦，係啦。咁同埋成績表啦，其他嗰啲嘢我諗我哋唔睇都可以㗎。咁最後啦，買廣告啦。咁如果你有興趣對我嘅技術分析有用嘅，希望你嚟報呢個名啦。我希望能夠再同大家鼓勵教學，跟住教完學之後加入我哋群組，咁我哋能夠正向交易者正面影響大家，咁令到你喺牛市都贏錢。就算喺大市嘅橫行市、熊市之後，你都可以因你嘅技術唔係重要啊，係交易者心態，你都可以贏錢。其實呢段時間咧，呢啲特別啲啱啱呢個 S&P 呢段時間咧，大家都會被影響㗎。譬如你贏開錢㗎嘛，突然間呢度你輸翻錢，跟住大升翻又冇你份，你都會唔開心㗎。呢段時間你就有啲正向交易者嘅朋友話俾你聽，喂，冇份係好合理嘅。呢段時間 take 咗 profit，你呢個跌嗰嘢中間已經走咗啦。其實你喺個高位走，你好慶幸你冇事嘅。你唔好大跌，其實佢可以大跌㗎嘛。結果佢係冇大跌，跑翻上去。你唔係賺少咗，嗰啲係你未唔應該賺嘅錢嚟㗎嘛。所以今日有同學同我講，喂，我冇份啊，冇份係正常。你星期五嗰日食出就食咗飯，冇你就冇你份㗎啦。呢個期貨係咪？咁好合理咯，呢個情況。咁你要長期有一個良好交易嘅伙伴，
一個群組提醒你，你先至可以長期獲利啊，好唔好啊？咁我諗今日去到咁多啦，我盡量都俾多啲 update 大家，睇多啲方向。其實呢啲教學咧，你要抄低，即係下一次又有咁嘅發生，我都係同一個解説。你有希望有一日你能夠自己都睇得到，亦都自己知道要點做。今次你冇選手，希望下一次大跌你都冇選手。我哋唔知幾時大跌㗎，可以提早26年玩完遊戲大跌，咁你冇選手，你下邊買上嚟，你贏咗好多錢，你都要識 take profit 㗎。呢種留戀就死啦。譬如 Bitcoin 都係啦，係咪？咁最緊要就係識得贏錢咯，識得食糊咯，唔好諗住坐到最頂，冇人去坐最頂。譬如黃金咁樣，黃金轉都冇份㗎，冇咪冇咯，係咪？佢回翻落嚟呢一度，我都等佢機會做 put 啦，係咪？可能我有下一轉呢度就有機會啦。呢啲位你好難報唔到，你冇喺呢個位買，冇喺呢個位買就冇㗎啦。呢啲位你買唔到㗎啦，好唔好啊？咁希望最好有個良好嘅交易心態啦，亦都可以正面互相影響大家。好啊，多謝大家嘅支持，拜拜。